做咩唔開心啊？吓？唔知喎，係咪首歌太受水？可能啦。咁做咩唔開心啊？唔舒服啩？身體？係啊。我唔知啊。即係唔開心。係，我都唔知。頭先嗰件事？都係嘅，有啲啦。即係唔係啦？都係嘅，可能係。定係間唔中情緒低落啊？唔，都唔係。呢個唔係啦。我唔係講緊嗰樣嘢，即係有時候情緒有周期噶嘛。唔知，我唔知喎。唉，啲女人成日真係答埋啲咁嘅答案，真係好煩，我都覺得。係啊，真係黐線。係啊，先啊，不如我又講啲講下古仔先。講啊。咁咧就我講啲即係去探訪嗰啲古仔啊。因為咧呢個我今日即係去喺當中嘅時候聽到呢個，我覺得好感動。咁因為咧我哋有個戰友啦，咁就去即係幫一個無家嘅朋友咧，就去揾到笪地方住，即係租喎。咁因為咧，我哋都知道咧，啲即係啲業主如果知道佢係一個露宿者嘅話咧，其實一定唔肯租俾佢啦。咁所以咧，其實好急嘅時候，嗰個即係嗰個地產咧話俾佢聽，可以有得睇樓嘅時候，仲要即日啊咁。咁於是乎咧，就發散人手，睇下有冇人可以幫手，就同個無家朋友去沖涼啊、洗頭啊、剪指甲，即係整翻好個樣先啦。咁唔係人哋要見個住客啊嘛，我哋唔會話俾佢聽係一個露宿者咁啦。咁但係咧，跟住就即係好趕咁就處理咗呢啲事。咁啊，嗰晚好似趕唔切，咁就第二日去睇樓咁樣。咁咧嗰個朋友仔咧就走去就揾，即係喺個街度撲嚟撲去，咁就終於即係去揾佢。咁佢咧就去咗一個公廁嗰度。嗰個公廁咧其實係可以仲有一個所長，即係廁所長喺裏面，即係有個阿姐喺當中裏邊，即係搞緊清潔嗰啲咁啦。咁嗰個阿姐咧見到我哋個戰友，佢就話即係佢知道佢揾緊邊一個嘅無家朋友，咁佢就話其實佢你試下去嗰度揾啦，喺後巷睇下見唔見？你試下落隧道又見唔見咁？咁佢咧嗰陣時咧好 nice 嘅，好開心嘅，咁即係好 helpful，覺得即係啦，即係好幫手咁。終於咧佢就好唔容易就揾到佢翻嚟啦。但係當揾得翻嚟嘅時候咧，原來個廁所嗰個公廁時間咧已經夠鐘就要閂門喎。咁跟住咧，我哋個朋友，我哋個戰友咧就嗌佢啦，就話我哋真係好趕，我哋真係好需要而家要同佢沖涼，要同佢即係要處理，你可唔可以開門？咁啊，於是乎就嗌咗好耐之後咧，終於嗰個所長咧就話就肯俾佢啦。但係咧嗰啲面口咧就即刻變晒喎，由明明頭先咧好 helpful、好開心、好 nice 個樣咧，就變咗即係好厭惡啦，即係覺得搞到佢啦咁樣。咁啊，但係咧都開咗門。咁開門之後咧，跟住我哋個戰友就幫個無家朋友咧就去即係沖涼。咁啊，當然就係佢自己入去沖嘅，但係佢就喺個廁所浴簾嘅出邊就遞洗頭水，咁都可能要洗幾次頭啦嚇。咁啊，跟住佢要咩就遞咩俾佢咁。跟住咧嗰個人就望住佢喺度做，咁初初都覺得即係快啲啦，其實都唔使咁即係咁仔細啦，即係其實咁樣。咁跟住咧，跟住後來咧就當整完即係洗完頭、沖完涼出嚟嘅時候咧，咁就即係佢好似一個阿四咁幫緊佢做嘢啦。跟住然後出到嚟就幫佢吹頭啦、剪指甲啦咁啊。幫佢吹頭嘅時候咧，跟住佢就話其實都唔使咁乾啦，出到去咪乾咯。咁樣啦，咁啊咁嘅咩態度？咁佢就話咁佢冇理佢，繼續吹。咁啊但係好得意喎，吹下之後咧，終於咧就嗰個人就忍唔住啦。嗰個阿姐就話：嘿，唔係咁吹，你都唔識㗎。嗱，你將佢個身向呢邊，然後咁樣吹，咁就幫手啦。咁但係咧，當佢整晒之後，仲要剪埋指甲啦，好仔細咁樣剪埋晒之後咧，嗰個人就終於就同我個戰友講，佢話其實佢好認真，其實你係佢邊個啊咁樣？咁啊即係佢覺得冇理由有一個人咧會揾一個無家者，或者一個露宿者，點解會對佢咁樣對法嘅咧？咁跟住我哋咧喺度，因為佢就形容緊咧嗰個人啲態度點樣咁。咁我見到嘅時候，我就覺得其實同我哋普通嘅人都好似啊，即係嗰個所長。原因似乜嘢咧？就係我哋一般睇人做好事，一般我哋都會覺得咩好好啊，好好啊。
其實去關心人好啊，即係關心身邊嘅人好啊咁樣。但係咧，當嗰樣嘢咧關到自己事嘅時候咧，牽涉到自己嘅時間、自己嘅利益，剝削咗佢放工早啲定遲啲嘅時候，影響咗佢咧，佢哋就會覺得唔好啦。嗰個態度可能仲係會即係去咗180度轉變。但係咧，你持續地咁樣做，可能佢之前都覺得你好麻煩或者咩嘅時候，你持續咁樣做嘅時候，我又覺得人心肉做㗎噃。人心肉做嘅時候咧，我呢個係我嘅價值觀啦，對人嚇，所以我覺得人本身個底係好嘅應該。咁所以咧，佢就喚醒翻佢裏面咧嗰啲嘅愛或者嗰啲嘅感覺。於是乎咧，佢就都覺得被感動啊。當啲人持續嘅做嘅時候，第一佢可能會覺得點解呢個人同世界見到嘅人唔同，佢會懷疑，所以佢問其實你係佢邊個？然後咧，跟住佢之後嘅態度佢又好啲。我哋亦都相信咧，以後呢一個露宿者去到佢呢個廁所度嘅時候咧，我相信應該係佢會對佢有唔同。因為佢個態度走嘅時候係唔同咗。我覺得其實當然呢樣嘢咧，我覺得係好佢講嘅時候，佢係講緊嗰個人點解咁改變啊，同埋即係講翻件事啫。咁但係我自己聽完之後就覺得其實都好鼓勵到自己啦，或者鼓勵到我哋一眾嘅人，就係其實係要俾心機做啦。即係初自己去做即係呢啲嘅探訪嘅工作嘅時候，或者我去同身邊嘅人建立關係嘅時候，人哋都覺得好無聊，都覺得好嘥時間。甚至咧，即係中間我自己都覺得好，即係覺得好 frustrate， 即係覺得好似咧做嘅身邊啲人都唔起嚟咁樣嘅，又或者信仰上邊大家都仲係咁諗嘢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即係覺得好似做極都唔會變噶啦咁確實咧，以前係就係覺得做極都唔會變嘅嘢就唔做咯。咁但係譬如而家就覺得其實唔係喎。而家回顧翻，其實自己開始參與去行動嘅時候，其實都年幾嘅時間。咁呢年幾咧，我真係覺得自己即係翻天覆地嘅改變啦，即係生活模式啊、諗嘢啊咁樣。咁我覺得開始身邊嘅人有回應啦，開始參與啦。咁我琴日咧，我公司 Christmas party 嘅時候，咁我見到實定咗好多嘢喎。咁公司啲人咧都話掉咗佢啦咁樣。平時咧，其實有陣時，如果第二日都係翻工咧，都有少少同事咧會 pack 翻啲嘢走，就可能即係擺喺個雪櫃度，就聽日 lunch 嘅時候。點知啊，琴日又做冬啦，即係夜晚大家都遞啦，跟住就放假啦，咁所以就冇人肯拎。但係真係剩咗好多喎。咁咧跟住老闆話不如掉咗，即係掉咗佢啦咁樣。咁跟住咧，我望住，我覺得真係冇可能。我真係唔忍心，但我講唔出嘅。其實我嗰一刻講唔出話我要 pack 俾我即係話。真係唔可以 pack 咩㗎？咁確實喺公司範圍冇盒啦，冇成。最後咧，我就話，我就叫佢哋唔好搞，我就自己走咗落街，就去買咗啲食物盒翻嚟。咁買咗之後咧，我就開始將佢好靚咁就逐忽咁樣就開始砌啦喺度。即係每一盒裡面有唔同，可能同樣都係麵，一個係炒公仔麵，一個係烏冬咁，我就每樣擺一半啦。咁然後即係擺咗落去，跟住喺度砌嗰啲食物上面啦。跟住整下嘅時候咧，啲人就以為我 pack 翻屋企咁樣，但係見到點解你攤開咁多盒嘅咧咁？咁我就係啊，我想 pack 佢俾啲無家姐，跟住就話其實有一啲人都知道我有做，咁佢咧就無啦啦加咗句就你真係有心啊，咁佢就行過咗啦。跟住有一啲人又係咁樣行過一個，即係講完一句半句佢就行過，佢縱然嗰句說話話你真係有心，但係嗰句說話我唔覺得太 positive 嘅嗰個意思。咁跟住咧有一個 account 嘅同事咧就嚟到，佢入到嚟佢就話不如我幫手啦咁樣，咁我好啊咁啊。咁佢幫手嘅時候咧，佢又將啲其中有一兜咧係嗰啲豬皮啊、魚蛋啊嗰啲，咁有啲汁嘅。咁佢倒落去嘅時候就係咪拎起個兜就撥落去咯，咁連埋啲汁。跟住我就話唔係咁啊，唔係咁啊，我咧想咧砌得靚啲嘅咁樣咯。我話你不如你幫我話我個人好你就當我麻煩啦，我想砌靚啲咁。跟住佢就話我冇諗過添，我平時啲 lunch 都係自己咁樣倒晒落去。我話係啊，嗱你試諗下，你掀開咗個飯盒之後咧，如果係好靚咁，係咪好開心先咁㗎？咁又係，咁於是乎佢就開始咧跟住我咁樣喺度砌嚟砌去啦。咁跟住就影響咗佢喺度砌咯噃。咁跟住做完晒之後咁開始拎佢咪由尖沙咀行去佐敦行去油麻地。我話俾你聽啊，其實咧行嘅過程咧，我都覺得咧自己好無謂㗎喎。個心咧出現咗好多次就係我係咪我自己攞嚟嘅咧？一路行咁翻工咁嘅，即係 dress code 咁即係會比較攰啲啦，攞住咁重嘅嘢。我話呼喚咗一個姊妹幫我一齊啦，公司嘅同事。咁跟住咧就
一路去行嘅時候，去比嘅時候，點知咧平時出現無家者嘅朋友嘅位置咧，其實因為太早嘅緣故都冇喎。咁跟住咪一路行咯。咁但係咧，我想話俾你聽，喺做緊或者我做咗咁耐都好啦，我過程都係有掙扎㗎，即係個過程都係掙扎，都係覺得不斷出現嘅説話就係、你係咪好戇居咧？你係唔係好無聊咧？你唔冇嘢做咩？你仲有好多嘢等住你翻去做，點解你做呢件事咧？咁但係跟住咧，有另一把聲音同自己講，其實唔係喎，我真係覺得嗰啲食物點可能有人喺個街冇嘢食，然後嗰啲食物掉咗去垃圾桶咧？咁我冇理就繼續整咯。咁同埋跟住，當我入咗去後來都派唔晒嘅時候，咁我就去咗深水埗。我知道去一轉深水埗，我一定派得晒，甚至唔夠啦。咁啊，跟住我入咗啲地方嘅時候，我就完咗之後，我又睇翻喎，明明我以前點可能我自己夠膽入去呢一啲人群裏面，但係點解而家自己就咁同佢哋講嘢，又好似冇嘢嘅咧咁？所以我今日啲人行動完之後，我哋都一齊飲嘢啦，咁啊一齊去傾偈啦。咁我自己突然之間我都喺度諗到呢個片，即係諗到就係、點解自己變咗咁多都唔知點，我自己都解唔到，同埋咧，即係我唔係覺得自己好叻嗰啲，而係咧我係覺得好奇怪，我係覺得咧點解係咁嘅咧咁樣，即係點解自己會咁樣嘅咧，同埋點解唔驚嘅咧？譬如着住套即係着住套 suit 咁喺個即係好旺嘅街，咁然後原來我同緊人傾偈，踎咗喺度啊，係我哋拎個飯去俾即係琴日啦嚇，咁啊其中一個露宿者就喺呢個佐敦裕華門口嗰度嘅，踎咗喺度，咁隔離就係一間銀行，佢企嘅位就喺嗰兩個鋪頭之間，咁我哋就好自然就不期然就踎低度同佢講，我話伯伯，我話你好啊，今日冬至啊，我話你好我話拎咗啲食物嚟送俾你啊咁啊，咁佢就話唔使，咁我唔係啦，你睇下先啦，真係幾靚㗎咁，跟住就同佢講幾句之後，跟住佢就開始攞咗，但係咧喺銀行度做咩事咧？即刻喺個櫥窗度咧有兩個security揸住支槍嗰啲咧，企咗個玻璃度咧，就喺度望住我睇我做乜喎咁咯。咁當然佢見住我做呢件事，其實佢覺得好奇怪咯，咁樣咯。咁當我喺度諗呢啲嘅時候，我唔知點解會而家講呢件事。不過頭先就係真諗起，我好想分享。即係然後跟住當我 post 咗上 Facebook 咧，話俾人聽，即係我真係唔好嘥食物。點知道咧有其他人回應話俾我聽，真係好啦，我星期一我哋公司Christmas party 我都可以帶定啲盒喎咁。有幾個人都話俾我聽，佢會準備啲盒翻去。然後有幾個人又話俾我聽，包括我妹妹，我翻去做冬嘅時候，我妹妹同我講：哎呀，早啲知就好啦。我琴日就係望住好多食物倒咗去垃圾桶，有啲網友咁同我講，跟住我就心諗真係好啦。其實有陣時有啲 idea 係人哋影響我，或者話俾我聽，我都唔醒起。有啲咧就可能我又唔知點解醒起做咗之後咧，人哋睇到嘅時候又覺得幫到人。咁我覺得呢個互動實在好好，所以 Facebook 可以咧即係用即係網絡上面嘅方法都係可以互相影響，好同唔好都可以咁樣傳開。咁啊，所以都好鼓勵大家可以留意下。我唔知你哋做咗即係啲慶祝節日未咯？咁但係如果真係有呢啲食剩，我都知道好難預嘅，不過都可以紀念下身邊好多人好有需要，唔好就咁掉咗佢咯。唔好意思，我唔知點樣講呢啲。唔係啊，幾好啊。其實我都會其實覺得教會大家都好。即係攞翻澳門 case 嚟講啊，好多人都會覺得為咗生活冇計啦。但有時候望翻轉頭或者睇下澳門個環境係咪真係為咗生活呢？係咪真係生活唔到呢？其實大家都有套價值，就覺得即係你如果要講生存，你話香港澳門嘅話，只要你即係我覺得唔係太難嘅，特別係對好多嘅有知識嘅人嚟講，可能澳門嘅環境更加容易啊。即係你有手有腳，你行去派牌啊，你都有份糧啦，仲高過我好多添。但係其實佢哋講嗰啲要生存啊，為咗生活啊，好多時候都講緊一樣嘢，就唔係真係要生存咁簡單，而係講緊一樣嘢，我要活得比人哋好啊嘛。所以其實你睇翻佢哋翻到教會裏邊嘅生活，佢哋去追求好多嘢嘅時候呢，佢哋其實問緊一個問題嘅。我點樣先可以得到呢啲咁屬靈嘅即係嗰啲福樂，又可以喺呢個世界上生存得好好呢？即係其實你睇翻聖經嚟講，咪就係有拜馬門有拜上帝啫嘛。所以嗰啲咩飛鳥有窩啊，嗰啲咩狐狸有洞嗰啲呢，嗰啲經文從來都唔會入到佢哋心噶嘛。
即係對佢哋嚟講，佢哋就係要點樣我可以一方面又可以喺呢個世界上活得好好，而又去付出一啲唔觸及我底線嘅嘢，令到我得到呢個信仰上嘅心靈上嘅喜樂呢。其實睇落去，其實我覺得有似一種消費嘅。即係你用啲錢去買啲嘢啫嘛，你消費唔會太過分，因為影響到你本身生活，而去買咗一啲叫做可能心靈上嘅安慰咁。如果即係教會由呢班人咁嘅組成嘅話，其實你可以預測到佢點解會咁樣。特別你同佢哋傳福音嘅時候，其實即係你自己傳個福音有問題啊嘛，你自己傳呢啲咁嚴格嘅福音，你乜都係話俾人聽，呢個福音就係俾人有着數嘅。咁你咪令到教會聚集咗班唯利是圖嘅人咯。咁你好難怪佢哋係咁。有時候我都會即係反省翻，其實即係頭先你講到話，即係做咗咁多嘢好似冇乜意義咁。我反而會好實用，即係咪好太實用主義呢？我哋翻轉冇用，你做唔做啊？即係我會諗呢個問題，覺得你自己一個嚟做唔做咧？冇用嘅，明知做咗冇用嘅。當然，即係你個方法唔係有問題先啦，亦都唔係即係盲目牛角尖咁死一個方法，而係真係你發覺有啲嘢係啱嘅。但係如果你發覺冇用，你做唔做？又或者你其實你話你個即係你所做嘅嘢冇用呢，就我覺得係假嘅。即係其實你嗰啲先好有用嘅，即係我發覺我自己做緊嗰啲嘢真係冇用咯。你做緊嘅嘢其實都感動到好多人啦。我成日問呢個問題就係，即係你咁多年嘅辛苦，你淨係改變到一個人，你覺得值唔值啊？值喎都。即係有時候我哋會諗得好簡單，就做得咁辛苦，起碼改變咗一紮人醒啦咁。但係如果淨係一個人，你願唔願意擺時間落去、擺心機落去、擺上一切落去呢？即係有時候我都會發覺自己係咪好多時候諗得好功利呢？會覺得係即我咁樣做應該要即係感動到千萬人啊，或者係起碼一班人去跟住我咁做。但係事實上好多時都冇嘅。又或者係佢哋好多時都一剎那感動你，而調翻轉頭你發覺你又係得你一個孤零零企喺街度。即係呢種感覺係可能你即係你嗰種感覺就仲大過我啊！我自己就比較更加多喺呢種情況，就調翻轉頭係又係得一個人去行。但係咁樣又行唔行呢？咁我覺得係係咯，即係我自己同自己，即係有時候都好攰啊！睇到好似做咁多嘢都冇乜用嘅時候，但係係咯，即係笑一笑，咪繼續又喐過咯。又或者係甚至你做嘅嘢，好多人都唔認同啊，即係唔幫你都算啦，甚至阻止你啊，話你咁話你掂啊，甚至你屋企人啊，咁屋企人未信你添。即係當佢哋去講嘅時候，其實係難過。又或者一啲你覺得係志同道合嘅人，甚至有時候你去做一啲嘢，佢哋即係唔認同啊，或者點啊，咁亦都係難過。一班你覺得佢真係你朋友嘅人，亦都係發覺最後原來即係睇住你做好咯，自己又唔會落手落腳咯。即係好多時我覺得係會好灰心。但係咁灰心之下，即係我呢2年我發覺係。即使改變到一個人啦，我都覺得係 OK 嘅。係我都覺得，咁我都係一條命啫，咁我換一個人都抵啊。係。不過我又覺得都唔使比較嘅，即係我都發現自己通常有陣時有某啲時候可能唔開心嗰啲喺個比較度啦，即係個比較係就係覺得，唉，即係嗰啲講道咁樣騎騎咧咧嗰啲又。即係嗰啲教會點解咁多人呢？然後跟住教壞晒啲人咁。咁譬如好似我今日咁，我寫咗句嘢話我唔舒服咁樣。咁我有一個小妹妹係即係初信嘅妹嚟嘅，即係點樣形容呢？即係係啦，初信嘅一個女仔啦。咁佢係一個好認真嘅人。佢咪教會教佢咩？佢咪就信咩？所以佢留咗個咩言俾我呢？佢係話因為我話啊嘛，我話我唔舒服，我仲有3場佈道會要做。跟住佢留嘅說話俾我就係話呢啲係即係撒旦嘅攻擊，然後叫我保重，為我祈禱咁上下啦，我估計類似。我見到嘅時候咁，我就即刻復啦，我就話我話呢個係我話呢個其實只係因為我呢排好唔夠休息，所以抵抗力差，再加埋我琴日冷親，所以造成嘅。咁跟住佢就再講，
哦，不過咧，我聽講係都會有，即係都會有呢個即係撒旦攻擊嘅機會，類似咁啊。因為我見到佢，我相信佢係見到後面，因為我做緊要做福音工作嘅嘢，咁我覺得好正常，呢啲咪教會教嘅嘢咯。但係佢就會只係諗，即係我覺得當然我會私下再同佢講解呢一樣嘢啦，就費事要講咁多。但係人就係咁咯，即係有啲咩事唔順利，你就賴咗落去。撒旦攻擊到你都未諗到自己，我病咪就係因為我冇好小心 take care 自己嘅身體，咁所以咪病咯。即係你唔需要咁快即係擺咗落去先嘛。應做嘅嘢你又唔做，然後真係又覺得嗰啲又唔係，你好想做嗰啲又覺得成嚟咁咯。唉，我就真係覺得喺呢啲咁嘅教導裏面嘅教會又好大，要做正經嘢嘅人又好少。即係我覺得呢啲係應該要做嘅，去關心周遭嘅事又唔關心，唉，咁我就覺得。有陣時真係覺得好灰。不過有時我都覺得睇人啦，我始終覺得我又唔會話即係除咗某啲人啊，即係太過分嗰啲，我又唔會覺得話有一個人如果佢神學講得差，又或者佢嘅神學觀唔啱，咁我會去憎呢個人。我覺得我唔會，即係可能有時候會去講咯，但係即係希望個用意都係扭正一啲嘢，或者某啲信徒唔受影響。但我反而更加在意就係嗰個人嘅心咯。其實睇得出嘅，即係我以前有啲牧者，我發覺係我自己對佢哋嘅態度都唔同。有啲牧者係好善良嘅，佢真係唔識啊嘛，佢或者佢以前係咁樣認知啊嘛，佢覺得 work 之後，佢就會發覺將呢樣嘢想分享俾其他佢嘅會眾啊嘛。佢哋真係行去關心你嘅時候，其實你感覺到嘅，哪怕你覺得佢嗰啲即係好麻木啊，或者係好唔啱啊。但係我都會認為係即係窩心嘅，反而係有啲人你會發覺佢係好功利啊，好利用你啊，又或者係好注重嗰個權力呢。嗰啲反而令你更加去驚。嗰啲我反而會即係覺得係好難去原諒。但如果你話係啊，你話如果即係如果係真心啊，即係好似頭先個小朋友咁，同你講一句，雖然佢係即係冇，佢真係咁樣信啊嘛。咁你都會即係回心一笑，你覺得有人關心緊你。係，我冇嬲佢，因為我都知道唔關佢事。係啊，所以我反而覺得係咯，即係好多人都係慢慢醒，敲天多都講。係啊。同埋我諗都係啦，即係我即係個節目開始之前咁啊，私底下同即係食家講過幾句嘢，就覺得好嬲。咁當然呢度又唔方便講啦。咁但係就係有啲人就係真係會借助一啲嘅去關心人，又做一個手段去想宣揚自己嗰啲，我又覺得咧真係咧嬲到爆，即係嬲到咧真係好嬲。即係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咧點解啲人即係咁嘅咧？我真係覺得呢啲咁樣真係好衰到爆。即係你要明要理，你咪自己諗辦法自己搞，你唔好揾啲一啲咁需要幫助嘅人愛嚟過橋咯。即係我覺得咧淨係有呢種諗法，我已經覺得真係不能夠接受。何況咧，即係你仲要即係好即係想呢個即係做呢件事咁，即係你覺得自己係邊個咧咁？即係人哋即係點解要平等？就係因為人同人之間，即係人本身係好尊貴嘛。即係點可能？唉，我真係覺得你可唔可以睇翻人係一個人咧咁？唉，真係好興。我自己會覺得，即係有時我都明保羅點解即係信一句，即係無論如何福音仲被傳開，除非佢講嘅嘢係本身唔啱啦。有時候我覺得，即使佢係好唔好心，即係為咗 social 喺歡樂滿東華咁捐咗筆錢咁啦，即係我會戥嗰班受益者開心咯。即使你覺得捐錢嗰條友係幾咁車大炮，幾咁唔好。所以即係呢個世界，我覺得每日都發生過好多好多呢啲咁嘅事。即係你會亦都會發覺基督教界反而你一個最應該有希望嘅地方，會最令你失望。但係我都會覺得有時候，其實你都算好啊，行下你總會見到好多戰友，好似 Hello Kitty 啊。好似好多啊 Benson 啊，佢哋總會行下，你發覺係有人同你做緊同一樣嘅傻嘢啊。所以我覺得係
係咯，即係只要有一個人認同嘅話，我都覺得應該有動力係行落去。係。即係我覺得呢條路本身就係咁難行噶啦，即係努力盡天國啊嘛，閘門啊嘛。係我哋一直諗得好愉快、好過癮啊，好甘甜啊。即係甘都有好苦嘅地方。係啊。呢種孤獨其實都會明，特別你行，即係你真係行呢條咁嘅路嘅時候，我覺得呢啲係必然嘅事。係，反而我覺得係萬眾期待、萬眾歡迎嗰個唔係必然嘅事。你係咪喊緊啊？係啊。咁點算啊？我整喊到你。唔緊要，喊咗出嚟會好啲。頭先唔知邊個講。我回應下個 chat room 先。啲人話冇睇到我嘅 message， 其實我頭先一路講緊嘢，其實我係冇打過 message 嘅，所以咧就唔係睇唔到我嘅 message 咯。好，我講完啦。我睇到神一步一步咁改變緊教會。咩叫鐵屋立喊啊？鐵屋立喊，我唔知喎，睇有冇人解釋下。開門三門論，即係神心意啦呢個。咁我又反而覺得，即係講到教會咁差，係咪就要離開教會呢？咁呢個世界都差啦，咁係咪要離開世界呢？即係我自己會覺得，即使差都好啦，我覺得總有佢哋好好嘅一面嘅都。有時候都，即係反而有時候教會見到好多嘅虛假，咁但係亦都見到好多出邊睇唔到嘅愛。我永遠會覺得係睇得平衡啲咯。係啊，即係有好嘅地方，亦都有唔好嘅地方。你發覺願意好多時去支持你嘅都。即係都有好多弟兄姊妹嘅，即係我唔係話出邊啲人會支持你啊。或者咁講係唔知喎，即係上帝都係咁啊，即係一班咁可愛嘅人咁衝咗落去。係，其實咧理性上面係知嘅，不過咧仍然面對住嘅時候都係真係辛苦啦。咁我覺得都係嘅，即係人生就係咁啦。咁即係即係知人生同埋信仰都係咁噶咯，即係好係所以咪安慰人好簡單咯。到真係咧，佢自己面對或者真係明知道都有啲人係咁噶啦，咁但係咧當真係面對仍然係會唔舒服啊，特別係嗰啲你覺得好重要嘅嘢嘅時候。正常嘅咁啊。有時候拍拍心口咁啊，又衝過啦，衝到攰又死咗謝咗咯。係啊，我都係咁樣信下，信完我都係照做嘅。唉，係啊，我冇咩啦。你頭先你個節目開始之前嘅時候，你唔係話你好眼瞓嘅咩？冇啊，我又呢排失眠。係啊，我呢排都係。唔知點解。我琴晚咧點解會冷親咧？就係因為咧，我唔知點解又喺個梳化度瞓咗。咁琴晚凍啊嘛，我就咁瞓咗，所以突然之間。就醒嗰時，梗係凍，應該係嗰時凍親咗。而家喉嚨痛到飛起。你話你唔知點解失眠係做咩啊？其實可能多嘢諗啦，去向又未定，好多嘢都要決定啦，所以都唔係到你決定嘅呢個世界好多嘢。係啊，即係有時候我又好認同後事講啦，即係信仰係一段歷程啊嘛。咁即係你好認同啊，即係歷險，亦都好明白其實。反而安全感係人最大嗰個，即係叫咩心魔。即係好追求穩定，好追求安全，好追求嗰啲嘢，反而成為人最大個偶像。但係當你自己去面對呢啲嘢嘅時候，即你明一回事啊！你講啊，即係你真係做有一回事，即係面對咁多唔確定嘅嘢，咁多你唔知將來會點嘅嘢，即係嗰刻你先會體驗到亞伯拉罕你幾咁夠薑啊！係啊。雖然有人就話亞伯拉罕即係被利誘嘅啫，即係被上帝利誘啊嘛，即係攞得更多先去。但我其實覺得都唔簡單，即係你要去吸引你去攞啲未必，即係唔一定攞到嘅嘢，要你抌低晒而家所擁有嘅。我會覺得即係好似平等分享我都講過啊，其實人越多就越難去抌低。所以好多人都去鼓勵啲人去。
即係點講啊？即係成熟咗之後先去，或者結咗婚先讀神學啊，30幾歲啊咁。其實佢哋好少去㗎啦，已經。佢哋已經去唔到㗎啦。即係夢想同現實裏邊嗰個掙扎，其實已經係好難嘅，我知道。即係你可以話佢哋咁要盡責任啊，咁但係其實去到嗰個年紀，要拋低佢哋所擁有嘅嘢，其實已經係好難。反而係一啲即係年輕嘅一代更加容易去啦。當然你可以話佢哋係一時嘅衝動或者一時嘅點。不過我自己都係咁諗啦，起碼讀咗冇壞嘅。係啊。所以或者都係我因為咁，所以想試一試。咁我又覺得我諗得好清楚，都過咗2年啦，好多嘢都係咯，我都覺得確定。咁希望你成功啦。希望啦，唔知㗎。你知我底又唔幾好㗎。知。唉，死啦！即係我而家好精神啊，但係其實我啲藥好散咧，我應該係瞓覺，但係我係好精神，都唔知點算。我覺得呢集可以 cut 落嚟喎。係啊，呢段係啊，你咁樣講，我諗下都係。係啊，呢啲似我哋呢段係似平時我哋 channel 做嘅嘢。係啊，Honey 真情對白告白噶嘛，應該好受歡迎。唉，好啊。好啦，咁我哋下次見大家好似係出年嘅時間啦噃。係啊，應該之後2集都仲係烤天多嘅。首先好似咧係呢個聖誕節嘅夜晚，幫佢哋賣下廣告先。係聖誕節定平安夜啊？佢哋好似係會有節目做啦，跟住就邊啲冇人約嗰啲可以打上去啦，或者約完已經去完街翻嚟都可以打上去啦。Christmas 係25號晚嘅11點半啦，平時咁樣。咁然後跟住呢，就到正常星期6嘅節目都應該有啦。咁我哋就下個出年先至再見啦。係咯。除非迪加提早俾人哋收咗翻去入學，應該冇咁早嘅。冇咁快啊！我諗下一集見嘅應該1月大概12號到啦。好。到時有咩 topic， 到時先算啦。好啊。咁好啦，好得祝大家聖誕快樂。唔使講下啲嘢先啊，即係多謝大家各位聽眾嚟緊啲連人秀呢個亞視 ATV。我冇參加咗1年啦，我參加咗一陣啫嘛。係。呢句你自己講，我意思係即係呢句你自己。你都可以講啲嘢噶嘛，同聽眾講翻啲嘢咯，即係最後一集咯，今年。即係都過咗世界末日咯，都有排做噶啦，即係又要等下次announce末日係幾時先？我哋可以講下今年啊嘛。今年啊，最後一集，我覺得都幾好玩啦。咁我覺得我自己好中意，其實喺唔同嘉賓身上去發現我嘅，即係去點樣講呢？喺唔同當然我哋揾嘅嘉賓都係我哋要欣賞噶啦。即係喺某啲程度上邊嚇，咁所以我覺得喺唔同人身上去見到。即係我想講屬靈知嘅，但係唔知，即係我本身係想講屬靈知，我又驚俾人哋話。但係因為我自己覺得就係喺唔同人身上，我發現即係神係做緊嘢嘅咯。咁呢個係我好中意接觸人嘅原因嚟嘅。即係話咧，有陣時啲事情好似我頭先講咁，即係見到啲人嘅行為我唔能夠接受都好啦。咁其實就俾我知道，其實即係一個反面教材啦。咁同埋實際上地上就係好多唔同嘅人。咁究竟點樣可以入到去世界裏面去活出自己嘅信仰同埋自己嘅諗法？呢個係我自己做人嗰個嘅方向嚟。咁所以我覺得喺藉住呢個即係呢一個 channel 去接觸人嘅時候，咁我覺得都係一個幾好玩嘅嘢啦。咁同頻道又合作得好開心啦，咁咯。係啦，即係你又帶挈我啦。如果唔係，你應該冇人聽呢個 channel。點解？不過你唔係你都有人聽啊？你唔好好多人打上嚟嘛？會唔會而家咁樣少咗咧？可能習慣咗啦。不過我覺得係可以做2樣唔同嘅嘢嘅，亦都冇乜必要同阿先得做一樣嘅嘢。即係每個禮拜有啲新鮮嘅，即係都好嘅。即係雖然係 ATV 啫咁食慣咗無線都可以試下嘅。係啊。同埋我覺得最好玩都係有時候都見到啲聽眾有啲好長期喺度，
即係有啲鬧人鬧咁，但係個個禮拜都喺度。係有啲就即係其實都會見到佢哋有時有支持啦，即係點講咧？唔知喎，即係我覺得係有個空間俾人去嘗試去另一個平台俾你講嘢啦，或者聽到啲唔一樣嘅嘢啦，或者揾到佢哋自身嘅認同感都好，或者係去即係俾佢哋發現原來呢個世界上有啲基督徒都係咁嘅樣面對緊同一個情況。咁我都覺得係有意義嘅，即係哪怕係好多人會覺得可能係唔認同又好啊，又或者係即係唔得又好，但係我會覺得其實呢個網上嘅平台可能大家又好，即係唔識真人啦，又唔知係邊個啦，我會覺得即係俾一個空間係可以講到真嘢嘅地方。即係呢個世界已經有太多地方我哋係講唔到嘢嘅。即係無論喺教會又好，喺現實中又好，有好多時候我哋係即係有口難言，去面對好多嘅事情，我哋唔敢講啦。喺教會內，你又怕人哋點樣睇你啦。但係我覺得係即係喺翻呢度揾翻一班去基督徒或者點樣去講翻啲平時講唔到嘅嘢，即使係咁，我都覺得係 OK 嘅。我覺得係啊。咁所以唔理人哋點睇咧，其實我都點講呢？即係間唔中見到咁多聽眾去回應鬧又好啊，點又好啊，都有人去聽，我都覺得 OK 嘅。即係你哋對基督教嘅觀感係最後係點都好啦。可能聽完之後覺得哇，原來呢個宗教真係咁差嘅。又或者係你哋聽完之後發覺，有啲基督徒唔一樣，甚至你喺教會入邊聽完之後，可能覺得有啲鼓勵，或者係點嘅話都好啦。咁我都覺得係，即係我覺得只要係真相，只要係真實就有價值啦。即係起碼又唔會去老作一啲事出嚟啊，亦都打出嚟嘅。我相信即係可能有啲係吹大咗嘅，但係我覺得好多都係真人即係真人真事。我覺得係只要係真實就有價值咯。即係無論係俾你反思又好，或者係睇清一啲真相都好，係好難得講咁多嘢。其實平時好少講嘢，唔知有咁多嘢講。我都算係咁啦，我哋做到2點幾咧，都仲有18個人喺度啊！大佬，呢啲已經係即係已經幾開心啦，係咪先？係呢啲睇就知教會啲異端啦。呢啲真係膽嚟嘅正。哇！仲2點半唔使返送飯咧。好，我依然會嘗試 upload 嘅。如果 YouTube 唔得嘅話咧，我就會試下其他唔同嘅 channel 或者係。可能大個優酷，乜簡體字唔知點。但係你係咪諗住即係嗰集前邊嗰 part 係咁，然後後面嗰 part 係咁噶嘛？分開2集擺啊，梗係。好啊！由頭唔搭馬嘴嘅啫。係啊，冇錯。如果唔係前面嗰 part，跟住可能佢上唔到喺後面就走咗。係啊，即係呢集我都係 OK 嘅，支持你 Honey。多謝。係啦，咁啊喺度祝大家聖誕快樂，新年快樂。好，祝福大家，拜拜。好，再見。